歡迎大家翻嚟呢個趣味廚房。今日我整呢個呢就係芙蓉月餅啦，用芋頭整嘅，喺出邊係好難買到呢個餡嘅。而家學呢唔算早噶啦，你又要預先浸鹹蛋啦。我年年都有做月餅嘅，如果大家跟住我呢個步驟做呢，就一定成功，唔會失敗嘅。自己整又好食，又薄皮，又新鮮。喺出邊買啲呢，又唔知擠咗幾耐時間啦。整月餅嘅秘訣呢，就係打完餅之後用支竹籤，每一個餅吉翻個窿啊。然後呢，焗完第一次餅，我哋又要噴水攤涼佢，然後掃蛋黃啊。都唔跟住呢幾個重要嘅步驟嚟做呢，做出嚟好失敗噶，又爆又塌嘅餅嘅。先介紹個餡嘅材料，然後呢度就係皮嘅材料啦。買500克嘅芋頭，去咗啲皮去。如果買啱個唔新鮮呢，我哋就要刨深啲啦。唔新鮮嘅芋頭呢，刨佢之後呢，你望見佢乾黃黃呢，就係唔新鮮啦。要刨到呢，望見有紫色花紋，咁就新鮮啦。而家將個芋頭呢，就切片啦，越薄呢，就蒸得越快熟。淨係芋頭呢，就色水唔夠靚嘅，咁啊加多100g 嘅紫色番薯擠落去，俾佢啲色水靚啲。但係千祈唔好放太多，放得太多呢，就影響到啲芋頭冇乜味嘅。蒸之前呢，我哋將啲芋頭同埋啲紫色番薯一齊稱佢。我哋只需要個份量呢，係500g 至550g 得啦，唔好多過550g，嗰個餡就太多啦。芋頭同紫色番薯咧就開始蒸啦。你蒸到咁上下，攞支筷子篤佢去爛，即係熟啦。熟咗之後咧，我哋趁熱攞出嚟，用個大缽用手壓爛佢，壓到咁上下爛嗰時候咧，我哋就擺落部機度打啦。放落部攪拌機度打咧，我哋要俾翻1杯或者多過1杯嘅水嚟打到佢滑為止啊。如果你唔用手壓爛佢，擠落部機度打呢，部機呢佢太過攰咧，唔俾水添，佢部機又好傷嘅，所以我哋就壓爛咗先擠落部機度，加啲水。唔加水呢，打係唔會滑嘅。壓碎之後呢，我哋係可以俾200g 糖落去，可以打到佢滑，倒落個鑊嗰陣時俾200g 糖都可以嘅。俾糖之後呢，煮佢嗰時啊，佢會變稀啲嘅。咁我哋慢慢攪佢，用慢火攪到佢攰為止。咁而家呢，喺度一面攪一面，我哋就去做其他嘢啦。我哋用一個碗將100g 嘅低筋麵粉倒落個碗度，然後就倒埋50g 嘅糕粉，再倒埋呢個澱粉30g 嘅，然後呢，就倒埋100g 嘅生油或者菜油落去撈勻，撈到佢完全勻勻啦，變咗係咁樣，我哋就擠埋一邊，將嗰啲芋頭同糖煮，不停咁攪，攪到佢攰啦，就先加呢啲粉落去。煮餡呢，就係最重要呢一部分啦。點為之攰呢？而家我哋用個鑊鏟㧬嗰啲芋頭同糖，佢流得落嚟係好慢嘅，慢慢咁流。咁就夠攰啦。如果太過稀啊，你倒啲粉落去啊，佢收唔晒啲水咧，做出嚟個餅咧就係塌嘅。塌個餅咧就即係肥咗出嚟，矮咗落去咁樣啦。倒咗啲粉之後咧，我哋都係用慢火，慢慢係咁樣撈勻佢，俾嗰啲餡同啲粉完全勻勻晒啦。慢慢啲餡咧就會變翻個色水比較係淺色嘅。咁完全黐到佢熟晒啦，咁我哋先可以熄火攤凍啦。熱晒啦，熟晒啦，我哋就試下個餡啱唔啱啦。先我哋用隻手搣佢少少薄薄上嚟。如果個餡係成功呢，佢嗰個薄薄呢係會企起身，唔會跌嘅。而家你睇我搣俾你哋睇，你哋就明白噶啦。將嚿餡用個大碗嚟裝起佢，攤涼佢，最少限度要4個鐘至5個鐘先可以用嘅。
如果可以嘅話呢，早整先一晚，擠到聽日你整餅就最好啦。開始我哋就攞鹹蛋出嚟蒸啦。呢啲鹹蛋呢，又係我自己浸嘅，最少限度要浸5個星期至6個星期先成功㗎。所以如果有心整月餅呢，就要提早整鹹蛋啦。鹹蛋我喺我個頻道度都有教你哋點浸啦。我教醃嘅鹹蛋呢，就最適合喺我哋買唔到新鮮蛋嘅地方嚟醃啦。買嗰啲喺超市已經放過雪櫃嘅蛋返嚟浸呢，浸出嚟呢就多數會臭嘅。但係我有個秘訣呢，浸出嚟係100%成功。而家整10個餅，又需要10個蛋黃，但係我又整啲細餅同埋雙黃啦，所以我就打多幾隻啦。將啲鹹蛋打出嚟，我哋攞起個黃，啲蛋白呢可以留返煲湯㗎。蛋黃呢就攞起晒出嚟啦，放落個碗度，俾翻2湯匙嘅酒嚟撈勻啲蛋，然後拎去蒸。咁啲蛋呢就唔會腥嘅，整落個餅度呢係好香嘅。撈完啦，而家我哋拎去蒸，蒸佢10分鐘。蒸時呢，我哋個碟呢就搽啲油上去，或者可以係晾一張紙上高蒸，咁佢又唔會黐碟啦。而家我哋搓個皮啦，將皮嘅材料稱好晒，我就用一個鐵盤啦，先將嗰300g 嘅低筋麵粉倒落去，然後我就倒啲糖漿落去，跟住撈佢幾下，然後倒埋啲生油，再俾埋啲鹼水落去啦。糖漿我喺我個頻道有教你哋點煮，煮得啱啊，做出嚟個餅就好靚噶啦。將啲粉撈勻佢之後呢，我哋就搓嗰時一面搓一面接，搓到佢完全勻勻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唔好搓咁耐，搓得耐個頭佢會起筋，就好難包噶啦。搓到嚿粉好滑啦，而家我哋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擠喺度。唔用保鮮紙呢，就可以用條濕毛巾冚住佢。鹹蛋同芋頭餡呢都凍咗啦，我哋開始就稱餡。首先將嚿芋頭餡呢，我哋搓佢幾下，因為啲油啊佢聚晒喺個碗底嗰度㗎。餡呢，我哋又要稱100g，加埋個蛋落去計100g一嚿。皮呢就稱50，做出嚟個餅呢就係150g啦。稱餡嘅時呢，如果係102啊或者103都唔緊要嘅，多少少。咁稱完呢，我哋又用隻手搓圓佢，搓到佢圓滑呢。咁啊，我哋就放喺個盤度，再稱第二嚿啦。餡呢，我哋就稱完啦。而家我哋放埋一邊，就去稱皮啦。拎嚿粉出嚟，拆開張保鮮紙，然後我哋翻搓佢幾下，再碌翻長佢，就切50g一嚿啦。呢度個份量呢，就可以整到10個150g嘅芙蓉月餅啦。切咗50g一嚿呢，我哋就搓完佢，俾佢滑淨，然後擺落個盤度。所有個粉都稱完啦，然後我哋用張保鮮紙或者條濕毛巾冚住佢，用一個就攞一個出嚟，千祈唔好俾佢乾啦。而家開始包餅啦，先將嚿粉壓薄佢，可以用個手板嚟壓嘅，但係千祈唔好壓到佢咁薄，撳佢啱啱包到個餡少少就得噶啦。然後我哋係咁樣拱佢上去，拱個皮上就拱個餡落，係咁樣慢慢就包得到佢個口會埋噶啦。如果埋咗個口之後呢，我哋就搓翻圓滑佢，嗰個埋口呢就擠底啦，滑嗰邊就做面啦。用啲乾粉揩到佢咁上下乾啦，千祈唔好滲啲粉落個月餅模度啊！如果係黐呢，你就好惡撩出嚟㗎。而家將個模擺落去個餅度，握佢2-3下，俾佢個花
好明顯咁現出嚟啦。然後慢慢手咁樣攞出嚟，咁就有一個好靚嘅月餅噶啦。將個月餅呢就放上個盤度，個盤呢我哋放一塊油紙。如果冇油紙呢，可以掃少少油上去，俾佢唔好黐個月餅啊。再包多一次俾大家睇。如果大家做月餅嘅時候，第一個包得唔好呢，唔緊要嘅，唔好灰心啊。第二個開始你就包得好好噶啦。如果做到成功嘅月餅出嚟，當然係比買嘅更加好食啦。買嘅月餅好多時啲餡啊就黐牙嘅，我哋自己整呢啲呢就係好軟熟嘅。同時自己整又新鮮啦，買個餅擠咗幾耐就唔知啦。所以呢，希望大家學到成功。買月餅冇時呢，又要睇清楚個餅嘅重量有幾多。我而家做緊呢個呢，就係150 gram 啦。你可以買啲細餅50 gram、75 gram 都得。第二個月餅我都包好咗啦，咁就慢慢包。包到完啦，而家啲月餅呢，我就包好晒啦，有大個有細個，亦都有雙黃。細個嗰啲呢，我包就50 gram 一個啦。放入焗爐之前呢，我哋將每一個餅喺橫邊用個竹籤篤一個窿啦。如果你唔篤個窿呢，佢谷住啲氣喺入邊呢，有可能係爆嘅。個花呢，佢唔現出嚟，仲要係蒙晒添。開個焗爐400F，即係210C，焗佢15分鐘。準備2隻雞蛋黃，打爛佢，用個隔篩隔過佢。都可以用埋蛋白嘅，但係如果有蛋白掃個餅嗰陣時候呢，佢出嚟好多泡，同埋啲顏色唔夠淨蛋黃靚。15分鐘啦，我攞出嚟嘅月餅就先噴水。噴一噴水俾佢凍翻啲，咁然後擠佢5分鐘，你先好游蛋啊。因為太過熱啦，你游啲蛋落去啊，啲蛋就會係熟嘅，佢又唔得擰噶啦。如果掃蛋唔掃得均勻呢，個餅就一度擰一度唔擰噶啦。掃蛋時呢，又要掃得勻勻啲啦，橫邊嗰啲滲咗落去啲花，你都要掃到有蛋為止。個餅我焗15分鐘，有好多啲爐啊係唔同嘅度數同埋大細嘅，所以咧你哋一定要睇下個餅焗到佢而家個面有少少黃黃地，咁就油得好靚噶啦。如果焗佢未到15分鐘，佢個情況咧係咁啊，你就好攞出嚟啦，唔使一定要焗15分鐘嘅，焗到佢嘅邊黃黃地，咁就可以掃蛋噶啦。餅唔夠黃呢，佢仲係腍，你一掃蛋呢，有機會係啲花會蒙嘅，所以一定要焗到係咁乾乾地掃先係靚噶。蛋呢就完全掃完啦，而家呢我就先將個月餅個底俾你哋睇下啦。如果個月餅底呢係咁黃黃地就得噶啦。如果個底有得咁靚呢，你擠入去焗爐之前呢，就要擠一盤水喺個底嗰度，開350火 F， 即係175C， 焗佢10分鐘。最緊要記得係擠盤水落去啊！如果唔係個底呢，就太過燶噶啦。好啦，10分鐘啦，我哋將啲餅攞出嚟，望下啲顏色幾好呢。先切佢一個出嚟睇下點樣先。啲月餅喺個焗爐度攞出嚟之後呢，要攤凍佢，最好呢就擠一晚，第二日呢佢就好柔潤噶啦。而家睇下我哋嘅月餅，大家照我呢個公式做呢，就一定成功啦。大家如果喜歡我個頻道，幫我喺橫邊撳下個鐘仔啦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可以留言俾我，我會回覆大家嘅。喺度多謝大家分享，下個節目再見。